係 Ariel， 今日係揭陽3日遊，咁呢條行程最大嘅亮點就係夜賞非遺鶯歌情。正所謂唔睇鶯歌情就往嚟揭陽城。咁首團我哋仲會升級埋價值258蚊一位嘅 VIP 位置。咁喺咁靚仔嘅位置睇 show，感覺又如何？呢度激昂嘅鼓點同埋舞蹈都展現出佢哋嘅非遺文化。睇完感受又係點？我哋將會2晚連續入住5星酒店，主打一個唔使東搬西搬。咁揭陽嘅蓮湖千年古鎮係咪真係咁多靚嘢食啊？係咪好似網上話齋又平又正？熱門有粵東之美嘅黃滿寨4A 瀑布，咁企喺邊度打卡最出片？喺呢度我哋唔使飛北京就可以登場食。咁揭陽亦都有屬於佢哋嘅小故宮。咁我覺得佢哋餐食方面真係落足功夫，究竟點解咁講？一陣話俾你哋知。最緊要係呢條行程2人同行1位半價，長者65歲以上仲有得減，3個字平靚正。咁價格我會留翻喺片尾講，大家記住先讚個好，可以方便揾翻呢條影片。詳細內容我哋繼續去片。Hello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次 MPP03嘅導遊啊 CC 啊，咁我哋而家喺深圳灣口岸等緊集合緊，就今日係幾號啊？19號，係5月19號，我哋係出發去揭陽3日嘅。好，我哋而家等齊人之後就即刻上車啦。咁依家咧就等晒咗團友啦，就喺深圳灣一共係1、2、3、4加埋我哋一共係4個人嘅。咁而家就去大巴區度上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翻咗呢個天橋嘅，行緊去大巴處。我而家先知咧，我哋5月19號呢個團咧係首團嚟嘅。咁呢個魅力之旅咧，就幫我哋好緊張啦，好重視啦，就幫我哋安排咗2位導遊嘅。咁一位咧就係啱先嗰個 CC， 咁仲有一位咧就係呢一位小慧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我哋依家即刻出發去大巴。OK， 拜拜。咁我哋今次嘅 CC 導遊都好熱心，仲幫我哋攞埋行李。咁呢一個就係大巴區我哋今次要出團嘅車，咁佢嘅車牌號係粵 BPW 676嘅，咁咧就好靚仔啦部車，仲有 logo 噶，都幾大架。我哋依家導遊咧就係司機幫我哋攞緊行李，我哋而家上車出發去福田口岸1號門。大概半個鐘，我哋就到咗福田口岸1號門。咁我哋終於等到咗 Doris。我哋而家咧就從福田口岸嘅1號門前往去揭陽，都係老樣子，上車先發翻2嚿水。咁導遊笑容都好靚啊，發埋個垃圾袋同埋個團章。咁今日嘅團章係紅色嘅。咁我哋今次3日遊呢，啱啱好係40人。今日嘅天氣都唔錯，係有太陽出，就冇落雨。咁我哋成程車呢，中途係會停服務區嘅。我哋一開始呢，係搭咗1個幾鐘，就會去到呢個中石化霞涌服務區。咁我覺得魅力嘅服務呢，真係 No.1。點解呢？因為個司機真係好熱情啊，上落車呢，都會幫忙扶下咁嘅。再坐1個幾鐘，我哋就會去到呢個永利海鮮餐廳度食午飯。咁呢間餐廳都好旺喎。咁我哋睇下佢哋今餐係食咩餸。咁餸都 OK，咁團友話呢，今餐嘅餸呢有75分㗎。咁食完個午飯，我哋就會返巴士。咁依家呢就係3點15分，我哋嚟到咗今日行程第1日嘅第1個景點，就係呢個德安里。
咁我哋參觀完呢個德安里呢，就會去到呢個百年古城紅楊老街。咁呢度一路行落去呢，就有啲似嗰個古鎮啊，有啲似嗰個古鎮啊，古城嗰種感覺。佢哋隔離左右呢都有好多嘅嘢買啦，水果啊，都好平嘅呢啲嘢。呢個百年老街呢，唔單止係有好多水果買，咁仲有好多啲刀刀叉叉啊、碗碗碟碟咁樣都有得買嘅。咁我哋喺紅楊老街大概係行差唔多10幾分鐘，就會去到呢個400年歷史嘅城隍廟。我哋一齊嚟睇下佢哋普寧嘅城隍廟。因為呢度車好多，咁思思都會幫我哋睇住左右隔離，咁呢個細節咧都非常加分嘅。之後就食晚飯啦，今晚嘅晚飯係喺呢個錦豐酒家度食。咁我哋嘅晚飯咧會喺呢個包廂度食嘅。我哋嚟睇下今晚又有咩特色嘅餸食。我哋食完飯就會翻大巴，去翻到我哋今晚要入住呢個5星嘅碧輝園大酒店。咁佢一行到入邊咧，睇落都幾光猛噶，有種富麗堂皇嗰種感覺係有嘅，而且咧就比較乾淨冇異味嘅。咁佢嘅裝潢咧係比較簡單大氣嘅，佢嘅大堂裝飾亦都有揭陽普寧嘅特色。咁依家咧導遊就幫我哋 check in 緊嘅，我哋等佢攞埋個卡俾我哋就可以翻房啦。咁我哋等嘅過程之中咧，就會有睇到呢邊有茶飲嘅，咁仲有一個住客免費洗眼鏡嘅盒仔。咁如果我哋有團友戴眼鏡咧，係可以放入去，咁佢係自動用超聲波嚟幫你洗眼鏡嘅。咁佢哋酒店亦都有宣傳呢個英歌情嘅表演。咁呢個表演我哋第2晚都會欣賞到。佢呢間酒店呢，仲有個 SPA 會所，咁我哋入去睇下。佢係有一張1.5米嘅床啦，有台有凳嘅，咁仲有一個浴缸，咁浴缸都幾大，咁瞓1.8米，我覺得係冇乜問題。咁仲有廁所啊、毛巾啊、坐廁啊、洗手盆呢啲咁都係有嘅。我哋再嚟睇下呢邊嘅，佢哋仲有一個企缸啦，可以沖涼。出面就係佢哋嘅游泳館，咁都可以嚟呢度游泳。咁佢哋係恒溫泳池嘅，水深係有1.6米到1.8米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喺健身室，咁大家睇下呢個健身室嘅整體環境啊，就係咁嘅。參觀完佢哋嘅健身室，我哋就翻房啦。咁出到嚟呢，就話好靚啦。咁就呢個就唔係房嚟嘅，係佢哋出電梯嘅休息區。
咁我哋嘅房呢，今晚住嘅係3732。Hello，咁我哋依家咧就返到咗酒店啦，上到攞埋房就係8點鐘。我哋而家睇下我哋今晚入住嘅房型嗱，一入到嚟咧就係一個洗手台啦，普普通通嘅。咁佢有開放式嘅洗手台。咁呢度有一塊好大個鏡。咁睇下個出水量都幾大，佢係有2個嘅，可能呢一個可以朗口啊。細少少呢個就仲有個煙灰缸啦，咁呢邊咧就比較2個口杯啦，同埋2條細毛巾、大毛巾、中毛巾都係有嘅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仲有個放邋遢衫嘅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哋洗手台嘅整體啦。咁再嚟睇下佢哋呢個呢個係企缸嚟嘅。咁企缸就係一個普普通通啦，咁都有配備呢個洗髮液同埋沐浴露都係有嘅。咁睇完我哋嘅企缸隔離咧，佢係乾濕分離嘅，都係一個座廁。咁座廁配咗電話啦，咁普普通通都係普普通通嘅座廁，大家睇下就咁嘅。咁呢個係佢哋嘅一個整體，咁佢隔離咧就係佢哋嘅，我哋入住嘅係雙床房，就比較乾淨整潔。咁亦都係一人一個床頭櫃，唔使爭唔使搶，紙巾啊乜都有。咁下面嗰個咧，呢一個就係凳嚟嘅。開頭咧我哋以為係冰櫃，點知唔係，拖出嚟係一個凳嚟嘅。咁呢邊都有放住一個凳仔可以坐，上面有電話啦。咁呢一邊咧望過嚟就係呢一個有一個沖功夫茶嘅台、工作台，同埋呢啲好正常嘅配備啦。2支水啊、杯啊、茶煲啊咁樣都有，仲有紅茶、綠茶都有嘅。放咗呢啲咩啊？牙籤啊，牙籤都係有嘅。咁呢邊咧就配咗一個比較大嘅電視，咁呢個電視都 OK，幾大下。咁行過嚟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驅蚊嘅。咁呢邊就係佢嘅上面放被啦。咁呢個夏天應該就用唔到啦。衣架、浴袍，仲有咩？吹風機，怕你揾唔到。仲貼咗呢個吹風機3個字，咁下面就係2條拖鞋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哋嘅整體啦，咁大家睇下下。咁我哋2晚都會入住呢間酒店嘅，就唔使東搬西搬，非常方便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收拾下，咁今日嘅行程就結束啦。Day 2食早餐，咁呢個係佢哋食早餐嘅環境。呢度係佢哋嘅麵，咁可以喺呢度嗌佢6個麵食，自己加啲料咁。咁呢邊係醬啦，有豉油同埋陳醋。咁呢邊都有啲熟食，大家睇下。呢個係豬肉啊，有青菜、粉腸，咁隔離嗰個就係佢嘅汁啦。仲有嗰個油條。咁呢邊有豆漿啦，仲有牛奶、麥片，可以自己去 DIY。咁呢邊一大煲，呢個係白粥，呢個就係番薯粥。咁呢度都有啲料可以自己加嘅。呢邊鹹菜、酸菜，咁呢個係佢哋嘅鹹蛋。
咁呢度就係佢嘅飲嘢啊，葡萄橙汁、哈密瓜，仲有芒果汁，都係有嘅。仲有椰奶啦，同埋玉米汁同埋奶茶，仲有一個紫樹山藥。自己想飲咩就按一下就 OK 啦。咁最重要嘅就係佢呢個咖啡機，咁都係有嘅。咁可以有選擇啦，意式濃縮、美式、熱水都係有嘅。咁呢個係佢哋嘅包啦，呢個係佢哋嘅粟米，隔離係番薯，番薯都幾大條。咁再隔離就係佢哋嘅烚雞蛋，同埋佢哋嘅麵包、吐司。呢邊都西瓜好受歡迎，夾晒啦。咁仲有哈密瓜，咁水果呢兩樣。而家食早餐。Later. 咁食完早餐，依家就係8點鐘集合嘅。而家我係7點55分咁樣就落去咗1樓大堂。咁大巴就已經停喺嗰個位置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嘅 Hello 早晨，好熱情啊！司機一早就喺度恭候緊我哋。Hello 早晨啦！咁我哋食飽飽上車啦，就去返我哋今日第2日嘅第一個景點啦。而家就到咗呢個黃滿寨4A 步步景區嘅大門口。咁我哋依家呢就喺黃滿寨嘅門口啦。我在黃滿寨等你。等你哋。咁而家我哋就喺門口打返個卡先，咁就可以喺呢個我在黃滿寨步步等你呢個牌仔下面呢，就影返張相。我哋一齊嚟欣賞下呢個4A 步步究竟有幾靚。正啊！啲步步佢有好多個步步景觀嘅，我哋可以一邊行一邊打卡呢啲咁靚嘅景。咁我仲遇到新功炮喎。咁其實呢啲步步呢，無論你企喺邊度呢，都非常出片嘅。呢度隨處一睇呢，都係滿眼嘅綠色嚟嘅，步步亦都好靚，好震撼。咁我哋係一路行一路影啦。咁因為天氣好熱啊，所以我企喺呢個步步下面，覺得非常涼爽，好似開咗空調咁，非常嘆。我哋睇完步步就會上返巴士。咁我哋係12點40分嚟到呢度食午飯嘅。我而家入去睇下。我哋睇下今日又有咩特色嘅餸食。哇！呢盤嘢夠正啦，夠壯觀啊！咁一攞上嚟呢，團友都覺得好似好好食咁啊！除咗呢個大盤菜，仲有佢哋嘅擂茶湯。咁我而家呢就食完飯噶啦，就而家跟緊大隊。咁而家就係1
10:40嘅，我哋而家就去嗰個小長城。咁今次我哋嘅行程又唔使飛北京就可以望到長城啦。咁上面係寫住北到長城非好漢，跟住我就會入到呢個長城啦。咁黑掹掹嘅，但係入到去呢，其實又唔黑喎，仲係見得到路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佢哋嘅2樓啦。咁2樓嘅景色都唔錯。咁從呢個城塔入邊穿出嚟呢，就係好似長城啦。我哋可以喺呢度打下卡，影下相。咁今日嘅風都好大啊！咁我依家就喺呢個城塔上面嘅第3層嘅，即係佢哋嘅頂樓啦。咁風景都唔錯，風都好大，非常涼爽。我哋就結束呢個小長城啦。跟住我哋會去睇呢個國事大樓啦。咁佢哋呢個國事大樓咧係建於呢個明末清初嘅，咁到而家咧亦都有8年嘅歷史啦。佢係郭氏家族嘅宗祠嚟嘅，而且佢都係潮汕地區保存得比較完整嘅一個古建築之一。咁郭氏大樓嘅整體建築啦風格都比較獨特嘅，佢係融合咗潮汕傳統嘅建築嘅特點。跟住我哋仲會去打卡佢哋嘅永昌古廟。咁永昌古廟呢，佢就已經有700幾年嘅歷史啦。咁永昌古廟嘅主體建築同埋風格可以保留到而家，係因為佢呢都經過咗好多次嘅修繕啦。咁整體係以呢個土木嘅結構去感受下呢個潮汕地區嘅宗教文化。正式嚟到我哋呢個棉湖古鎮啦。咁佢亦都係一個網紅嘅夜市。咁棉湖古鎮咧都算係比較有特色嘅一條街啦。佢呢條街咧有好多嘅嘢食，生果啊、炸雞啊，咁有好多嘢食啦。咁價格亦都好平。咁佢哋最出名嘅就係呢個酥皮撚清糕啊。咁呢個酥皮撚清糕係佢哋嘅一大特色。咁我哋今次嘅行程咧，導遊亦都會等陣會送一份手工撚清糕俾我哋食嘅。呢度有食嘅，仲有好多啲好有特色嘅古宅啦。咁佢哋呢度都有好多比較有特色嘅奶茶鋪同埋咖啡店。咁佢哋呢個古鎮呢，其實都幾多嘢行噶。咁我哋今次嘅晚餐亦都會喺呢個棉湖古鎮度食。咁係自費嘅，我哋係自費去品嚐呢個棉湖古鎮嘅美食啦。咁啱好今日係520啦，咁佢哋棉湖古鎮呢都有一啲比較有特色嘅車仔，同埋一啲擺設點嚟打卡。咁我哋晚飯呢，首先係買咗一份水果嘅，咁呢份水果咁大份先29蚊，仲買咗一杯現榨嘅蔗汁，咁就使咗5蚊雞。跟住我哋會去呢個唐朝四季入去食下佢哋當地嘅小食。咁呢堆嘢食加加埋埋就差唔多60蚊。我哋仲要留翻個肚咧去食佢哋手工嘅撚清糕，同埋佢哋嘅棉湖春卷，仲有佢哋嘅棉湖豆仁茶。咁呢3樣小食咧係喺呢條線路咧就包埋嘅。咁呢啲嘢食會由嗰個導遊咧分發到俾我哋。咁手工撚清糕食落咧就有啲似喺度食馬拉糕嘅感覺。咁佢哋嘅棉湖春卷入邊包嘅都係韭菜。咁再嚟一個就係佢哋棉湖嘅豆仁茶啦，就有啲似喺度飲糖水啊。咁我哋食完咧都可以出嚟去行下佢哋嘅晚上嘅棉湖古鎮。咁晚上嘅棉湖古鎮咧又別有一番風味。晚上喺小鎮上面，我仲見到有舞獅可以睇。咁今日嘅行程咧就好豐富啊，從早睇到晚，影到唔停手。我哋差唔多7點鐘就要走啦，因為我哋晚上8點鐘要睇呢個英歌情嘅大型實景歌舞 show。咁我哋大概咧半個鐘咧，7點半左右，我哋就嚟到呢個英歌情嘅外面啦。跟住我哋差唔多攞飛就入場啦。今晚呢個英歌情係價值258蚊嘅，而且咧今次條行程咧魅力仲要幫我哋安排喺呢個 VIP 區啊，即係正中間睇呢個英歌情。咁佢哋嘅表演都會有熱場部分，會同我哋互動一下。即刻開始睇我哋嘅英歌情大型 show。
show，咁我哋出嚟咧仲可以同佢哋嘅演員啊去合影啊。合影完之後，我哋就會上翻巴士翻酒店。咁依家呢個時間已經係差唔多接近9點半啦。好攰啊！今日嘅節目實在太豐富啦。咁而家我哋翻到嚟已經差唔多10點幾啊，10點啦，10點啦，而家就要沖涼瞓覺啦，因為聽日仲要9點半起床。No， 9點半集合。好，大家 good night。Day 3. 早晨啦，各位，咁依家係第3日，而家咧我哋要去食早餐啦 ，Let's go！ 佢哋呢邊嘅熟食今日早餐嘅都係同琴日一樣嘅，大家睇下，呢個係普寧嘅炸豆腐，咁就有青菜、炒麵、油炸鬼。咁啲嘢飲啦，豆漿牛奶、麥片自己 DIY 嘅，同琴日都係一樣。咁隔離呢2桶咧就係白粥同埋佢哋嘅番薯粥。咁啲粥隔離就係呢個料區，佢自己可以自己加料嚇，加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橄欖啊，橄欖菜，仲有啲榨菜、鹹鴨蛋、嘢飲。咁嘢飲大家睇下，同琴日係一樣嘅。咁呢邊仲有椰奶啦、玉米汁，咁咖啡機，意式美式都有。咁呢邊就係包蒸包，同琴日都係一樣嘅。呢個係粟米啊。咁呢個係番薯，呢個就係烚雞蛋啦。有個麵包機、黃油同埋呢個吐司同埋麵包嘅。咁隔離呢邊咧就係呢一個水果有哈密瓜同埋西瓜。咁呢邊就白開水可以自己任裝嘅，仲有一個檸檬水，呢個係檸檬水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哋嘅煮麵綠麵區，係啦。咁自己可以點呢個麵啦，中意咩麵就自己點。呢個係佢哋嘅綠麵區。咁成個早餐嘅區域就係呢個區域啦，有2辣嘅，呢一辣同埋嗰一辣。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早餐區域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哋嘅食早餐嘅地方，食早餐嘅環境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始食早餐啊！今日嘅早餐，大家睇下。跟住我哋會去到呢個普寧嘅小故宮龍華寺。小故宮紅牆金頂金碧輝煌之後，我哋就會嚟到呢個新輝園小漁村入邊食第3日嘅午飯。咁呢個就係佢哋食飯嘅環境。咁呢個環境就可謂真係好正啊！佢比前2日嗰個就餐環境就仲要靚。咁一坐低咧就見到呢個菊花茶啦。咁呢一餐咧仲贈送咗呢個藍帶啤酒啊，就2支嘅，仲有1支汽水。一坐落咧就即刻上咗呢啲小食啊，有橙啦，有西瓜、花生同埋啲醬料，仲有一碟橋頭。咁我哋嚟睇下佢哋今日嘅午飯又正唔正？
咁呢一餐都好有特色啦，全部都係佢哋普寧地道嘅美食。而家翻上大巴去翻我哋嘅關口解散。而家係5點半，我哋喺福田口岸正式送關啦。MPP03傑陽生日遊正式結束啦！下次又去邊度玩呢？記得先讚好訂閱，方便下次揾翻條片啊！關注魅力之旅，開片